早嗰排咧有個客揾我啊，咁啊俾生意我做，咁俾咩生意我做咧？佢就話想改佢嗰個手提電話號碼。我話用咗咁多年啦，10幾20年個手提電話去改，點解無啦啦改電話號碼？有個諗法先。佢話事緣就係咁嘅，早嗰排佢又係約咗啲朋友同埋啲朋友食飯，朋友素未謀面嘅。當中咧有一個人喺度吹水啊，講關於即係手提電話號碼咁樣點咁樣，佢就將自己號碼就俾咗呢個高人去睇啦。呢個人一睇個電話號碼就喂，呢個電話號碼呢個組合唔好啊，呢個電話號碼組合咧黑住你，所以咧你根本上用呢個手提電話號碼之後咧咩行個運一路行緊衰運。咁所以聽完之後咧佢都有啲驚，佢話唔係嘛？不過佢喺度諗其實用咗咁多年其實都相安無事嘅。咁當然就係佢話如果你換咗呢個電話號碼咧，就可能會對你會個運勢會再進一步提升咁樣，咁所以咧佢就半信半疑啦咁樣，咁所以咧呢件事佢翻咗之後咧就揾我啦，咁佢就問我：喂，師傅啊，究竟咧我係咪真係需要改一個手提電話號碼咧？咁其實呢件事呢個緣由都幾搞笑。嗱，咁我問佢啦，咁咩料啊？呢條友咁樣即係無啦啦咁啊，大庭廣眾都做呢啲無謂嘢咁。佢就話咧，呢個人自稱係一個術數高手啊，專係同人哋改電話號碼嘅，專係同人改電話號碼，其他可能都唔叻嘅。咁我就問佢幾個問題啦。咁我就話：咁呢個師傅或者呢個高人啦，咁當時佢有冇問你攞呢個時辰八字過嚟算，你究竟係咪呢個電話號碼啱你用啦咁樣？咁佢冇啊，佢咪冇問我攞個任何嘅資料，佢淨係攞咗我手提電話號碼，一睇個電話號碼就話我電話號碼好差啦咁樣。我咁即係話咧，佢係完全唔係話呢個電話號碼係配任何人嘅，即係總之呢個電話號碼係用喺任何一個人嘅身上咧，都係屬於差噶啦。咁即係話同五行術數係完全無關嘅，因為五行術數都要配唔同嘅五行術數嘅人噶嘛。即係佢話唔啱你啫，但係亦都可能有機會啱其他人，即係話佢個根據點就絕對唔係話同嗰啲配命革命嘅號碼有關噶啦，咁所以就純粹以個人嘅觀點覺得可能係牽到好多原因，一門胎意太多啦，我亦都理唔到咁多。咁總之佢就覺得可能個組合上呢啲 number 咧係唔會旺嘅咁樣。OK， 咁所以就話嗱，能人異士我都認識好多嘅。咁當然就話如果真係有啲咁能人異士，就話單從一個號碼嚟望落去，佢覺得認為唔好嘅話，咁都有可能嘅。咁但係始終用咗咁多年啦，咁我都同個客講嗱，老實講啦，如果呢啲能人異士嘅能力我就冇噶啦，即係單睇個 number 我就一定要開盤算嘅。咁我就問佢，咁你自己點睇啦？咁佢就話半信半疑。咁不過咧，佢最終點解最終揾到我咧？因為我同佢好熟啦，識咗好多年。佢好多嘢都俾我做，屋企風水其他嘅嘢都揾我做。咁跟住咧，其實佢做咗個動作之後咧，我覺得我呢個客好精明。其實係咩咧？佢就跟住後嚟將我落發單個手提電話號碼俾咗呢個高人去睇。呢個高人一睇我落發單個手提電話號碼，佢就話：呢個人出身家庭貧寒。佢話我即係出身家庭貧寒，同埋呢條友咧而家咧撈極都撈唔掂，即係撈唔掂嘅，好窮冇錢嘅咁樣。我唔否認啊，我唔否認我出身貧寒，亦都唔否認我係撈唔掂。OK， 冇所謂嘅，即係每一個人嘅成就按唔同咯。可能佢係李嘉誠絕對可以講我係出身貧寒，李嘉誠絕對可以話我撈唔掂，冇問題嘅。不過你問我自己咧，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啦。咁所以我個客咧聽完佢呢種嘅講法嘅時候咧，咁佢即刻打個突啦，哇係咪㗎你？即係你咁樣講，可能係咪真係有啲根據咧？咁樣咁所以咧，基本上個客就係半信半疑啦。咁我話完全唔盡信，咁但係個客同我講完之後咧，咁佢都問我，咁師傅其實我有冇需要真係改個號碼？如果真係可以改個號碼令到我旺啲，我亦都唔介意放棄以前舊個號碼用。咁所以咧，我都好仔細分析俾佢聽。我首先，如果你話論一個號碼嘅數字，點樣可以去旺到個人呢？咁啊，的確咧，你問我咧，喺自古以嚟咧，嘢話係咪真係有啲人可以借住某一個號碼而令到能夠飛黃騰達咧？好難嘅，我覺得即係好少聽到呢啲，即係億中無一嘅一種嘅機會，即係話哇！我自從我用咗呢個 number 之後咧，跟住我飛黃騰達啦，一路發啦咁樣。冇嘅，好少聽。你會唔會用咗個 number 之後，跟住咧我跟住死絕啦，跟住我聽日咧破產啦、冚親頭啦、斷手斷腳啦、生 cancer 啦，亦都好少聽呢樣嘢嘅。
咁即係話俾你哋聽嘅一個號碼咧，佢係的確有機會影響一個人嘅運勢，但係談唔上係咁關鍵嘅，即係唔會咁關鍵性。咁當然就係術數的確牽涉到數字。咁如果佢問我嘅話，我會因循咗譬如要開個八字睇啦。咁每一個人嘅八字佢有個所謂嘅喜好五行金木水火土，有啲人火會旺佢乜，有啲數字佢火好重嘅。有啲數字佢金好重嘅，呢啲牽涉到金木水火土嘅五行。咁改一個啱嘅金木水火土嘅五行，或者個順口嘅音，好多嘅原因啊，係啱個 number 啦。咁另外咧喺我嘅三元派嘅風水裏邊咧，都有一種叫數嘅，叫卦數。原來數字咧佢牽涉到一啲所謂嘅幾種嘅數字嘅排列啦，咁呢個數字嘅排列牽涉到人嘅一支叫命卦嘅。原來一支人嘅命卦佢都有復出咗我哋叫做兩大類型啦。咁所以如果一組數字嘅話咧，佢出現五行，佢有機會係符合一人嘅一種五行，亦都有機會出現咧符合人嘅卦。咁但係呢樣嘢咧，可能同時間出現咧，係出現一種叫衝突性嘅。如果佢嗰個五行係啱佢，但係呢種數字佢個卦係唔啱，係忌佢嘅話咧，即係證明咗呢個人對於數字上面咧係唔敏感嘅，一啲都唔敏感。但係有啲人嘅八字，佢嘅命卦好得意嘅就係佢數字同埋佢嘅即係五行嘅數字同埋佢個卦數咧係相同嘅話咧，咁變相呢個人嘅八字咧，佢就會對數字敏感，即係啱佢嘅話咧，佢無論卦同埋數字都會啱嘅。咁變相咧，佢會用起上嚟會順心好多。同樣地，如果個數字嘅五行係忌，再加埋個卦數係空嘅話咧，咁佢用呢堆數字咧，佢就會覺得相對感應上會特別差。咁所以咧會出現呢三種嘅組合嘅話咧，咁從而就會令到知道呢個人究竟佢對於數字呢種嘢敏唔敏感嘅。如果對於數字敏感嘅人，我有時都會提點一啲嘅客人就話咧，你多啲用呢啲嘅數字，包括咗手提電話號碼啦，或者用嘅車牌號碼啦，又或者咧家居門牌號碼咧，有時都可以考慮喺呢種選擇嘅當中嘅。咁呢啲就係真真正正數字喺術數裏邊嘅用途啦。咁大家學唔學到嘢啊？